大家平時揾屋咧，想揾啲咧治安又好、靜嘅街，屋嘅 layout 咧又用盡晒，位置咧又要方便嘅。今日咧同大家介紹以一間咧喺 Highgate 嘅全新2023年興建嘅屋，靠近咧 Edmund Park 6個屋嘅之間就可以去到啦。再行遠少少咧，其實已經到咗 Edmund Community Centre。如果你有小朋友或者老人家一齊住過啦，呢個係一個好 perfect 嘅 location， 因為咧喺靜嘅街啦。過去嘅話咧，基本上 Edmund Community Centre 啦，游水、打羽毛球、網球、乒乓波、pickleball 或者咧做 gym 嘅話咧，基本上咧喺晒入邊咧可以做齊晒噶啦。呢間屋咧就會 total 8間房，4000尺，所以咧有足夠嘅空間俾所有3代同堂嘅人咧一齊去居住嘅。唔講咁多，而家咧一齊去睇啦。咁今日咧同大家睇嘅呢間屋咧個地積比率咧就係50乘以111尺嘅，面向嘅話咧就會係以北南為主嘅，車房咧就會向南，大門咧就會向北嘅。呢間屋嘅 size total 咧就會係4000尺，8間房，7個浴室，仲有一個廳添。呢一層咧，第一層同大家開始睇咧，就會係咧你嘅 entertainment area， 同大部分新屋一樣啦。你間屋咧係用盡晒咧成個地積比率嘅，大家咧可以估下咧呢間屋入邊咧興建嗰陣時咧要用咗幾多錢？如果咧大家咧想知道呢啲屋係邊個發展商可以起嘅，同埋咧大家有興趣咧想係有塊地攞嚟起屋或者起 duplex、fourplex 任何 plex 都好，可以咧揾 Marco 嘅。我咧都有好多 developer 咧都可以介紹俾大家，有咩資訊咧都可以咧 suggest 俾你哋嘅。咁記得啦 ，like and share 呢條片啦，有咩需要嘅人咧即刻 send 俾佢哋啦。咁入到嚟門口啦，其實咧成間屋咧就會用咗咧淺色嘅通啦，咁樣配備翻啦白色嘅 drywall， 咁樣咧顯現到咧成間屋嘅話咧，其實咧感覺上相當之大嘅。樓底嘅話咧喺呢一層咧大概9尺半樓底。新屋嘅好處就係樓底可以起高啲，加上 basement 嗰層咧，等陣睇咧，樓底咧都唔算係好似舊屋咁逼仄嘅。門口左手邊咧，即係畫面嘅右手邊咧，一入到嚟咧就會係個釘雙門嘅玻璃門嚟嘅。咁呢個位咧同翻廳偏廳朝向係一樣嘅。其實個 size 上咧可以當睡房，但係咧書房會比較適合啲，望住前院嘅草地做嘢咧就會比較開心啲咧，因為有綠色嘅 green area 啦。size 其實咧同做咗一個 feature wall 喺後邊嘅，所以譬如做嘅辦公嘅話啦，小朋友喺出邊玩，咁呢邊咧都可以望到佢哋咧喺個廳嗰邊咧就可以見到嘅。呢個偏廳嘅位置咧，其實咧就係個房。頭先書房嘅後邊呢個位嘅，咁偏廳呢一個位咧就會係大門一入嚟啦，所以有如果朋友嚟啊，或者親戚嚟到嘅話咧，新年賀年嘅話，呢個位就會可以咧有另一個 sitting area 咧可以坐喺度嘅，同頭先書房一樣啦，望嘅景觀咧就會係你前院嚟嘅。喺呢一邊咧，其實咧唔算一條好嘈嘅街，所以咧如果譬如話咧。老人家行啊，小朋友咧行翻學翻屋企嘅話咧，都唔會咧好多車經過，同埋亦都唔會咧好多大車咧會貨櫃車咧咁樣經過嘅。Imperial 街咧就會再過少少，所以嗰邊咧就會再嘈雜啲。好在呢一邊咧就係一個咧寧靜嘅residential area 啦。而家咧 staging 嘅話咧就擺咗咧3座 sofa。跟住2張 single 椅喺度嘅，其實你空間感咧係相當之大嘅，因為始終咧4000尺嘅屋啦，分咗3層嘅話咧，佔據上每層大概1300尺左右，咁你位置咧可以好多位置可以攞嚟擺動，多家私或者咧多雜物嘅可以增強儲物空間喺每一個角落，咁你可以咧擺得多位嘅。成間屋嘅鋪設咧，全部咧都用咗咧 laminated floor 噶啦，就會係同一隻嚟嘅，全部咧都係用咗一隻咧白啲嘅木色嘅。顏色上咧望落去咧，咁樣就會比較舒服同埋大。咁由個偏廳行過少少咧，就會係個飯廳個位嚟嘅。而家飯廳其實咧擺到一張6人台啦。如果買嗰啲 extension 嘅台咧，直接咧可以拉長啲。如果你大宴親朋大概10幾個人嘅話，由呢一埲牆玻璃呢邊啦，去到咧
廚房邊位咧，基本上如果你 extend 嘅話咧，12人台咧完全咧係冇問題嘅。窗簾嘅話就用咗咧 zebra blind 嘅 zebra blind 即係斑馬紋啦，直接咧係一層睇到一層睇唔到，咁樣嘅話咧就可以透光之餘，你嘅私隱度咧就會比較高啲，都會有 corner 嘅窗做晒嘅。呢邊咧就係望翻去西啦，北南就會喺廚房嗰邊嘅。依間屋咧配備咧就已經咧裝咗 heat pump， 直接咧有埋冷氣、暖氣，都會有個咧 gas fireplace 咧，sorry 電嘅 fireplace 係另一邊嘅。咁嗰邊咧望落去咧就會比較 cosy 啲嘅感覺咧，就會喺個客廳嗰邊嘅。所以其實咧個 flow 咧喺一層咧，大部分咧就會係你嘅宴會啊、hang out 嘅位置。如果譬如話咧有朋友走路唔方便，亦都唔想行樓梯嘅話咧，除咗個釘之外咧，都會有一間房咧可以當作睡房咧，可以攞嚟用嘅。同埋咧，佢呢層都會有一個 guest bathroom 啦，唔係 powder room， 淨係就2個馬桶同埋洗手盆嘅。佢直接咧都會有個沖涼嘅位咧，可以咧攞嚟用埋沖涼。所以咧唔想走動咁麻煩嘅話咧，呢一層咧都可以攞嚟住嘅，因為直接地咧可以出到去啦，停車位同埋咧門口入嚟嘅話就會方便。全部咧喺一層上面咯，頂位咧就裝晒咧個 built-in speaker 噶啦，所以咧中意睇戲嘅人咧 surround sound 直情咧呢度可以做晒俾你。咁由個飯廳轉過嚟呢一邊，有一個 L 曲尺型廚房啦，再加一個超級巨型大嘅中島位。呢個 island 咧，真係應該係我見過之中咧最大嘅 island 嚟嘅啦。佢主要需要咧2盞咧呢個頭戴燈咧先可以咧擺到成個位。基本上我趴喺度嘅話咧，真係仲有兩邊好大嘅位啊！如果譬如話咧，你係好中意咧大宴親朋嘅，有朋友嚟食飯嘅，中意 buffet style 啦、Christmas 啦、Thanksgiving 咧，新年嚟食飯，呢個位咧正啦。你做 buffet style 咧，自己圍住成條路咧嚟攞嘅話咧，係真係唔會撞到嘅呢個位。呢個 island 咧就用咗 quartz 嘅 counter top 嘅，一大塊過咧，所以啲紋理咧望落係相當之靚啦。兩邊咧修飾得更加好，直接咧做咗咧 waterfall island 嘅。呢邊咧直接咧係成塊石，同樣攝落去。另一邊咧都會有兩個插頭，所以咧如果咧你係中意整 pastry 嘅，整下麵包啊、叉饅頭嘅話咧，都有電掣可以插咧你呢個 Vitamix 咧可以攞嚟做到嘅。如果中意大家咧飲酒飲汽水，呢邊都會有一個咧 wine cellar 喺呢邊咧，直接地咧就可以擺啲酒，或者咧擺你中意飲嘅 bubbly 汽水啊，任何嘢咧呢邊都可以 cool 嘅。全屋嘅電器咧，除咗微波爐之外咧，就會係用咗 Fisher & Paykel 嘅雪櫃咧，就會係2個超級大嘅雪櫃嚟嘅。屋主咧其實咧就會有住過下喺呢間屋入邊，雖然2023年住啦起完啦，但係咧其實咧嗰個quality 嘅話咧，佢都 keep 得好好嘅。咁都會有冰箱喺左邊，雪櫃喺右手邊，都會有好多櫃可以攞嚟擺飲嘢啊、生果都可以。櫃咧其實咧都做到去最高位噶啦，呢隻咧就可能咧就要一條梯級嚟先可以開到，我自己就開唔到啦。呢邊嘅話就用咗白色通，灰色咧就會係喺雪櫃啊、焗爐呢一邊，下邊草櫃咧喺個 island 下邊咧都係用咗灰色嘅，所以有少少嘅 contrast 啦。櫃基本上咧就係白色嘅櫃面啦，上邊咧就係 display 櫃嚟嘅。如果啲靚煲啊、收煲冷餐嘅話咧，模型咯就都可以擺上去。抽油煙機咧係直接抽出去嘅，即係咧就係咧比較勁啲，可以直接咧可以咧煮嘢食，唔使驚咧alarm會響。同埋咧係用咗6頭爐頭嘅 gas 爐頭嚟嘅，下面都會有其他嘅收納空間咧，都可以擺下沙煲冷餐啊，過得頭啦，唔少得嘅。就有一個曲尺位，用盡晒咧所有位置咧都可以攞嚟擺嘢。基本上咧住屋嘅好處咧就係咧你好多 built-in 咗嘅位置咧，啲櫃桶啊全部做晒俾你啦，所以唔使驚咧冇位咧擺你廚房嘅參茸海味，或者小朋友中意整下 pancake 啊，或者咧朝頭早整下蛋糕腸仔咁樣 muffin 來食嘅話咧，都會有好多位咧可以攞嚟坐嘅。即係好處就係咧大 island 嘅話咧，就係如果你小朋友中意早餐坐喺度嘅，咁你可以直接地咧可以坐喺度，可以咧
傾偈 interaction 嘅話咧，就會比較好啲嘅。下邊咧都冇嘥到位，因為個 island 大啊嘛，夠深，都做埋櫃咧喺下邊直接地咧增強咧收納空間嘅。一間屋嘅話咧，其實咧我最中意咧就係有一種洗碗碟機咧，我係好中意嘅，就係佢唔會嘥到咧你一次過咧要開好大嘅撈咧先係洗碗。佢用咗咧 Fisher & Paykel 一隻比較出名嘅洗碗碟機咧，就係咧 two drawer 嘅洗碗碟機啦。意思係咩？如果咧你係小碗仔嘅，唔需要好大一機嘅，你可以淨係開一嚿，上邊呢個咧 leave it empty， 咁直接地咧你淨係開一個水嘅話咧，又可以慳啲，唔使咧話兩個開完啲水咧覺得自己嘥水嘅話咧，咁咧已經可以直接開一個比較好。所以呢個 Anley 咧係 extend 咗去另一邊咧，都做咗一個 mon 咧，已經包咗所有嘅alarm system 咧，已經 wire 咗，同埋咧有埋鏡頭，無死角地咧成間屋咧已經睇到晒㗎啦。所以 security system 已經裝埋 motion sensor 喺間屋入邊咧都會有㗎啦。Underneath 嘅LED 燈啊，同埋上面咧都有其他櫃桶，下邊都有其他收納空間咧都可以攞嚟擺嘢嘅喺個廚房度。咁啊，廚房再行過少少咧，就會係客廳咧。客廳而家擺到一張超巨型嘅3座，基本上坐6個人嘅 sofa 咧都可以。都同樣做咗咧，同書房一樣嘅feature wall， 比較突啲，望出嚟咧，你有少少 artistic 嘅感覺啦。望翻過去咧，就會係咧你嘅花園位。呢個花園咧其實咧就冇草地嘅，同埋呢個 lot 咧係冇任何樹嘅，所以咧唔使驚咧有咩 pine tree needles 啊、松果啊或者其他嘢咧喺呢一邊咧會跌落嚟，洗嘅話又比較麻煩。開陽直接咧，如果你要咧燒嘢食啊、小朋友嚟玩嘅話咧，都可以呢邊玩到。但係其實 why not 去個 Emmons 公園嗰邊，直情咧有草地，自己唔使 take care 嗰邊玩，仲有遊樂設施添。露台咧就直接咧係趟門嚟嘅，咁3級樓梯可以行到落去。咁呢邊嘅其實都幾扯風，因為咧你望翻去南啦，加上係高地少少，咁樣你嘅風咧吹入嚟就好舒服嘅。你開埋對流窗嘅話咧就爽咯。咁其實咧呢個廳嘅話咧，如果咧你要擺部超級巨型大電視嘅話咧係可以，因為佢做咗個大型嘅 fireplace 喺呢一邊。呢個 fireplace 咧係超橫，同埋咧佢淨係用 electric 嘅，所以咧如果你要個樣嘅話咧，就咁開住個 mon 用翻屋企嘅暖氣嘅話，其實咁樣個電費咧可能會平啲添。層架咧全部做晒俾你，可以做 decoration。中間而家其實呢幅畫大概咧就係65寸嘅，所以如果想擺部70寸左右嘅電視咧係可以擺到嘅。但係如果話再大啲嘅，而家最新嘅120寸電視嘅話，可能呢啲層架咧就要消失㗎啦。每一個位咧都會有一個鬆嘅，書房有自己一個，客廳有一個，所以呢一邊嘅話咧會係唔同嘅位咧就有自己嘅冷暖氣，所以唔使驚話做嘢喺入邊會凍到死。呢邊想暖啲嘅話，可以呢邊咧直接咧開暖氣，嗰邊開冷氣嘅。咁客房嘅 size 咧，其實咧都係可以擺到一張5尺 queen size 床嘅。如果話門口喺嗰邊入，其實咧可以咧就係打正擺咁對住翻個門口，或者咧打橫擺呢一邊，埲牆咧可能大啲，咁可以望翻去咧東面嘅一邊嘅話咧，其實咧就會係望翻鄰居間屋嘅話，所以咧可能呢邊落簾嘅會比較好少少，咁增強私隱度，加上咧瞓覺嘅話就暗少少會比較好嘅。衣櫃咧就係一個超巨型衣櫃，都做晒所有 built-in 嘅位啦。如果咧你係要有其他位可以 guest 嚟擺嘅行李可以攝入去上面，佢哋就可以掛衫，咁咧都會有好多空間啦，都有佢哋任意發揮可以。咁廁所嘅話咧，其實咧就會係喺咧睡房嘅隔離嘅啫，比較行動方便嘅，因為咧入嚟咧，如果輪椅啊或者咧行動唔方便嘅人咧，直接都可以行入嚟呢邊。同埋好處咧就係佢唔係好多縫啊，咁樣嘅話咧，你行落去咧唔會多一個位棘親，安全啲。tile 鋪砌咧，全部咧就鋪砌咗成埲牆啦。呢一埲牆咧上面咧就生窗透光啦，同埋咧可以咧開出嚟嘅鮮風咧可以入嚟，咁都做咗磨砂嘅。咁廚房位啦，其實呢啲廁所咧就特登咧做咗咧比較矮少少嘅，咁你坐落去咧就會比較舒服啲。
起身嘅話就可以啦，挨落呢一個 countertop space， 咁樣嘅話可以借力，唔使驚咧，容易地咧可以焗到。咁好處咧就係咧，因為咧powder room 好多時候咧係冇咧浴室位，即係沖涼位。呢一個咧就有埋個沖涼位喺邊，直接地咧係一個趟門嘅。咁你入嚟嘅話咧，其實都比較方便，直接趟開咁樣入嚟啦。浴缸就冇啦，喺樓上，但係咧你就會有拎得起嘅花灑頭，可以攞嚟沖涼，都係用咗去到連貫性成個 tile， 又好似大部分新盤嘅 condo 咁，就用咗大塊嘅 tile，摸落去啦，其實咧就係一隻 matte 嘅感覺，咁但係咧咁你濺水嘅話，啲水漬咧冇咁明顯，所以咧如果老人家啊或者咧朋友要喺呢啲行入去沖涼嘅話，就會比較好啲，唔需要咧攬咁大級入去浴缸嗰度，直接地咧一級仔就行到入去，就會比較安全少少嘅。我哋而家咧上埋去咧樓上嗰陣睇啊，上邊嘅話咧就會係你全部嘅房咧喺齊晒上面，仲有一個少少嘅 bonus， 賣個關子先，等陣咧同大家講。railing 嘅話咧就會係用咗咧玻璃面啦，呢隻咧係強化玻璃啦，再加一個咧 aluminum 嘅呢個 handle， 咁咧其實好實淨嘅。加上咧，如果話老人家或者其他人咧行路嘅話咧，落嚟夜晚要飲水啊，或者咧想攞嘢嘅話咧，都會做咗咧，已經咧喺呢個 sensor 燈咧，直接地咧落嚟行嘅話咧就會安全啲。夜晚咧黑咪媽媽咧睇唔到路咧就麻煩噶啦。咁呢個咧直接咧係依邊落去啦，同埋咧 basement 咧上落都會咧係做咗呢個 feature 嘅。二樓咧連埋主人套房咧 total 就3間房啦。其實咧每一間房咧都會有自己嘅浴室嘅。有2間咧就會係套房 ，size 上咧就會咧其實相當之巨型。如果想擺張 king size 床啊，或者咧 queen size 咧，其實都好多位咧都可以有走動3邊落床唔係問題。2間房嘅位咧就會望翻去啦，北邊嘅景觀。咁北邊咧就算前邊咧起咗間大屋嘅話啦，其實都望到咧，其實都相當之開揚嘅。主人套房嘅話咧就會係喺嗰2間房嘅中間位嚟嘅。超級之巨型啦，擺到一張 king size 床。如果要擺 California King 嘅話咧，都仲有好多位咧可以咧3邊落床用到嘅。後邊咧做咗樓下嗰隻 feature wall， 咁自然地咧主人套房，所以咧就豪宅化少少嘅。咁你望落去咧 feature 嘅嘢咧就會比較多啲。窗嘅話咧又更加遼闊，望翻去景觀咧同頭先咧另一間房咧就一樣，望翻去北邊嘅。如果好似而家咁啦，擺到一個床頭櫃喺呢一邊啦，側邊咧其實都有另一個床頭櫃嘅，所以有2面床頭櫃可以攞嚟擺。夜晚想睇電視嘅都可以，有部電視掣可以喺度掛牆啦。後邊咧已經做晒所有電掣俾你噶啦，所以如果想咧 minimalize 直接俾咧冇櫃上面掛牆嘅話咧，都可以咧直接俾擺個掹喺上面都可以掛到啦已經。由床尾咧開門咧就會入到嚟咧你嘅 walk-in closet 噶啦。walk-in closet 嘅話其實咧都相當之巨型啊，兩邊咧都做晒咧所有層架啦，你可以攞嚟擺放嘢。his and her 或者咧 her 嘅成個咧衣櫃你都可以攞嚟擺嘢嘅。呢邊咧全部層架櫃，同埋咧好少見都會咧 closet 咧竟然咧有一隻窗咧可以望到出去景觀，揀衫摺衫，直接地咧望到山景。咁樣嘅話咧，人咧都舒服啲嘅。行埋入嚟咧，就係你嘅主人套房浴室啦。呢個主人套房浴室咧，就相當之巨型啦。就係佢雖然冇做到咧有呢個乾濕分離2個，但係咧佢都有一個插頭位啦。如果你要做免治馬桶嘅，呢邊都做到。成個浴室咧都鋪齊晒所有 tile 噶啦，所以望落去咧就比較 grand 啲。佢都做咗2個 double sink，因為加上咧佢比較橫身啲，所以咧中間咧就好多位咧可以攞嚟 counter space 擺下嘢啊。上面呢邊咧就可以咧臨審嘢咧都可以擺喺上面嘅。咁咧朝頭早咧唔使驚打交，自己有自己嘅用嘅。呢一間浴室咧有一個最正嘅位咧，就係呢一個超大型嘅 OK。呢一個浴室咧係大型到咧，如果你話小朋友攞嚟玩水嘅話咧，就好中意啦。因為咧你係2隻手啦，基本上咧咁樣轉嘅話咧，你係掂唔到嘅。因為咧佢做咗咧有呢個 jet shower， 呢邊有3個噴水位，直接地咧可以咧
一個 jacuzzi 咁嘅 style 可以攞嚟沖涼，都有個 rain shower喺上面，全部咧都鋪齊晒咧 tiles 頂啊，同埋咧呢啲全部 tile 咧底隻 tile 同上面一樣嘅，就唔係用咗嗰啲乳膠位，望落去咧自然地就比較 grand 少少。上面咧都有隻咧採光嘅長方形窗，咁樣望上去咧，沖涼望住藍天樹景，咁樣咧朝頭早一起身開心啲，個人都精神啲。咁頭先咧同大家講啦，話有一個 bonus 位咧喺二樓入邊咧有一個自己嘅私人露台。呢個露台咧其實咧就係咧係喺樓梯一上嚟嘅位啦。其實咧好處咧就係咧你可以朝頭早嘆下杯咖啡，或者咧晏晝坐喺度睇下書，其實都唔錯嘅。望嘅景觀咧，雖然你唔係話好開揚，望翻去直接地咧，全部咧係你鄰居嘅所有樓，但係咧樓望樓之間咧，其實對面咧係望唔到你嘅，因為咧佢係自己嘅主人套房嘅磨砂窗，所以咧佢唔會咧望到你咁好監，私隱度咧你會提高啲。遠望嘅其實就望到 high 記嘅。老實講，好多時候啦，例如出邊其他位嘅露台咧，佢哋都唔會用，因為你又唔係有瓦遮頭。如果落雨嘅話，你呢度有瓦遮頭嘅話咧，你唔使驚揼雨添啊！坐喺度其實睇下書，舒服下，享受下，直望斜望，其實咧啲樓咧又唔係話你咁樓望樓嘅感覺，可以咧望到去藍天，舒舒服服地坐喺度，舒服嘅一日咁就過㗎啦。由樓梯行翻落去咧，最後一層咧同大家介紹咧，就會係咧 basement 啦，同會有一個咧出租單位嘅。同上去樓梯一樣啦，都會做晒咧夜間燈啦，照明唔使驚咧撲親嘅。咁自己空間位咧就做咗一個吧台位啦 ，Harry Potter 住嘅位嘅樓梯底都做咗一個咧收納嘅空間咧，可以攞嚟擺嘢嘅。咁呢邊咧就會係你係 man cave 啊，或者小朋友嘅 playground area 嚟嘅，可以有個空間就可以擺一個細啲嘅雪櫃仔。同埋咧，佢都做咗咧一個細細嘅星盤可以沖嘅，同埋呢度咧做咗一個咧以前咧可能你大家咧飲 Starbucks 咧 barista 咧整完 Frappuccino 咧擺個杯上去咧沖一沖嘅呢個水嗰個jet 水沖嘢，咁咧就會比較容易洗啲。儲物空間嘅話同上面一樣咧，都做咗灰色嘅，同樣地啦都會係有一個 display 櫃啊，同埋咧。呢邊都會有其他空間咧，都可以攞嚟擺其他酒啊，或者咧 board game， 任何嘢都可以擺到。特登咧做咗一個咧高啲嘅位，咁樣咧望落去咧就好似咧去咗巴嘅感覺嘅可以。咁其實空間感上，你所有位咧都會有其他收納嘅位，都會喺晒另一邊。呢一對門咧就會係你嘅 boiler 啦，同埋咧你嘅 central vacuum 咧喺呢邊咧就清理咗。呢一層嘅話咧就唔會咧做咗咧有浴室嘅，因為咧主要地咧呢層都係 hang out 嘅 area 啦，直接係一個細細啲嘅 powder room。過到嚟呢邊就係你嘅重點之重啦喺呢度。而家咧就冇做到任何咧 media set 嘅，直接咧如果你話掛projector 嘅話咧，上面可以掛到，咁樣咧就可以咧 project 喺一邊，或者你哋想拉線咧大啲嘅電視機呢邊咧就可以咧睇到。上面唔睇電視，落嚟睇個120寸。完全冇問題，下邊就可以擺其他唔同嘅WiFi 啊，你嘅 router 啊 ，PS5 啊，任何嘢都擺到嘅。擺到一張超大嘅圓形轉燈，跟住咧1、2、3、4 4座咧大型 sofa 攤喺度睇電視，拉埋簾，基本上咧夠黑噶啦，直接唔會驚咧你 project 睇嘅嘢咧唔夠光猛。喺呢一層入邊咧，有另一樣嘢就係咧，每一個屋咧必備嘅 mortgage helper unit。咁喺 media room 後邊咧，一對門之隔咧，就會係咧你嘅 mortgage helper，或者咧 in-law suite 都可以嘅。大部分時間咧見到咧一啲developer 起嘅樓咧，通常都只係起到一房嘅出租單位，因為咧呢個 location 咧就比較係 residential family oriented 啦。Community centre 又喺隔離，公園又喺隔離嘅，呢個咧就做咗2間房嘅，直接俾啦一個細細哋嘅 family 嘅話咧，一家3口都可以攞嚟租嚟住嘅。咁其實咧位置上咧就會係2間房咧係唔黐住，所以咧有時候咧小朋友會比較中意啲，因為唔會話咧
家長咧會容易地咧啤到佢哋噶嘛。門口咧其實咧就會係喺另一邊嘅，呢邊咧就係個玄關位，就會可以咧直接地咧可以擺到一啲雜物咧，咁樣咧屋主同埋咧租客唔會咧有一個共同嘅 interaction 嘅，佢自己咧就會有自己嘅洗衣機、乾衣機，唔需要咧同自己上面間屋 share。咁行入嚟咧，呢一間出租咧就只係咧得一個浴室嘅啫，但係個浴室嘅話咧，其實咧都係一個 standard 嘅嘢噶啦，都會係tile 鋪砌啦、浴缸呢啲基本嘅配備咧都喺晒咧，呢個沖涼室咧都係會有嘅。咁最重要，始終地啦，你租屋咧唔想咧係同人 share 任何嘢，佢自然嚟有晒自己嘅爐頭 combination 嘅乾衣機、洗衣機、雪櫃，就比較精簡少少嘅，就唔會話咧一個好 fancy 好似樓上面咁，全部嘢咧就會比較簡樸容易地，因為始終咧 rental 嘅嘢，如果佢整污糟咗、整壞咗嘅話，你換嘅使咁多錢冇用嘅，直接係用平啲嘅嘢換嘅話咧，你自己咧冇咁心痛啊嘛。望翻去咧就會係咧後邊喺北邊嘅景觀咧採光嘅兩間房嘅話，就喺一間咧就對住咧浴室嘅對面。其實 size 上咧唔會細嘅，因為始終咧係俾 family 用啦。用心去諗嘅話咧，其實呢邊咧擺到一張床，上面擺個架擺嘢，衣櫃位其實都會有其他組合咗嘅層架咧做晒啦。所以空間感上咧喺兩間房咧配備咧同上邊咧差無嘅一樣，只係唔同在咧喺地下呢一層嘅話咧，嗰個樓底咧就會低少少，就會咧係8尺2左右，唔係好似上面咁高嘅。同埋咧窗就會望嘅景觀咧係 underneath 咗少少，因為始終係 basement 啊嘛。但係最重要有自己嘅出租單位，咁樣可以做一個 mortgage helper， 同埋咧如果咧攞翻嚟做 in-law suite 嘅話，都會有一個空間。直接地自己有對門可以出去，唔需要咧你眼望我眼咁尷尬啊嘛。Tour咧仲同大家睇完啦，大家都覺得如何咧？我覺得依間屋適合住嘅人咧，大概會係一個大嘅家庭啦，或者咧係好中意咧 social gathering 嘅朋友嘅，因為咧你一個好大嘅 entertaining area 喺主層入邊，大廚房真係你煮夠大鬼嘅話咧，就好多位可以住，同埋咧空間感咧最重要就係高樓底。而令到所有嘅感覺上咧係舒服嘅。如果你係一個大嘅 family 咧，好處地就係你有8間房可以任用都可以嘅，每一個人咧都會有自己嘅空間咧可以攞嚟咧適合去揀到每一間房。同埋加上咧佢出邊咧係有草地咧已經消失咗，變咗一個 pavement 嘅位，咁你可以泊到2架車。車房咧又可以泊到2架車 ，total 4架。門口咧又可以泊到幾架車。所以如果你係一個3代同堂有6架車嘅話咧，呢個 lot 完全係夠位咧，係可以咧泊晒所有你足夠嘅車嘅。最重要喎，佢已經係用盡晒成個地積比率50×111咧，起足晒4000尺嘅屋。基本上咧，你係每一個角落咧係用盡晒你可以用到嘅位嚟啦，唔使之後再要加建咁麻煩。直情4000尺俾晒你，有足夠嘅空間可以攞嚟用嘅。加上咧喺一區入邊啦，其實喺呢條街啦，頭先行過嚟嗰陣時咧，好多新屋啊。唔係話一啲舊嘅 bungalow， 就算係舊嘅 bungalow 啦，都幾 upkeep 下嘅，即係一個見到係住自己自住嘅樓宇嚟嘅。因為有時候你見到如果個 yard 又殘，屋頂冇洗嘅話咧，9成9咧都會係一個出租嘅單位。如果咧個 yard 咧整得好乾淨，屋頂又有洗，門面咧又靚靚絲絲正正嘅，大部分時間地咧都會係咧自住屋為主嘅。同埋咧有新屋咧，意思即係咩？有新嘅 family 咧搬入嚟喺呢一個位置啊嘛。加上如果你有小朋友嘅話咧，6間屋之隔就可以行到去 Edmonds Park， 遠過 Edmonds Park 咧就去到咧 Community Centre 嗰邊。所以咧你要玩游水、太極、羽毛球、pickleball、tennis 任何嘢咧喺嗰邊咧已經可以做齊晒㗎啦。加上咧喺 Highgate 入邊咧行過去咧都可以行到去咧 Safe on Foot。遠啲咧就可以咧去埋大統華喺 Metro Town 嗰度 Crystal Mall 買餸，15分鐘車程就可以去到噶啦。所以基本上咧所有嘢咧都係符合咧一個family 去居住嘅 area 嚟嘅，一個比較寧靜嘅地區，唔係一條大馬路嘅出邊，但係又可以咧去到其他比較繁囂
Metro Town 嘅地區唔係話好遠，15分鐘嘅生活圈嚟嘅啫，只係。如果大家有興趣咧，想實地咧過嚟睇呢間屋嘅話咧，隨時可以咧打上面嗰個電話，或者咧 WhatsApp text 我都可以噶。記得 like and share 呢條片咧，俾有需要人想住呢間屋嘅朋友或者咧親朋戚友啦。我哋下個禮拜再講，拜。